Costco 賣呢4磅99一個，包埋 VAT。5磅49有2個唔同品種嘅瓜，好靚嘅杏脯肉啊！4磅99一大盒。阿根廷紅蝦好抵啊！呢盒呢就15.29，白蝦呢就9.49一 kilo。Costco 啲白蝦呢好新鮮㗎，就值得去買嘅。呢啲能量飲品呢就減磅1，就最後呢就5磅26，一盒有24支啊！啲芒果乾好正喎，7磅99咁大包，咁大包雞腳都係7磅99啫喎，一包呢就2.5 kilo 嘅。呢個即食冬菇6磅49一包。今晚加餸有德國鹹豬手啦，同埋 Costco 嘅帶子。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 and share， 仲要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， 撳鐘仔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動力，多謝去片。今日我哋又嚟 Costco 行下先，睇下啲咩買。呢個 PSP 5啊，最新款51.98喎，加埋 VAT。得意嗰個金屬標，75.98。啊有嚟賣喎，8磅38包埋 VAT 喎。咁咧執翻2包先。啊呢度啲睡衣喎，好靚喎，11磅98包埋 VAT。3個花喎，女裝有綠色啦，有藍色，呢個花都幾靚。咁啊呢個粉紅色嘅，咁啊男裝都有啦，男裝都係14磅98喎。呢個瓜好食啊，4磅99包埋 VAT。2個瓜唔同嘅，好靚喎。呢個係幾多錢咧？呢個5磅49有2隻瓜，好靚喎！有機香蕉1磅99，上次咧食過好食喎，咁咧可以咧再買過喎，1磅99。咁大盒扁桃都係4磅49啫喎。因為啲蒜頭好靚喎，5磅49喎，大大包，佢係西班牙嘅。咁啊，買翻包先。麒麟果9磅99一盒就5個。上次我哋買呢就特價就抵啲，紅色嘅火龍果呢都係9磅99，不過2個。冇核荔枝14磅99，佢係飛機運到嘅喎。提子呢就6磅99一盒，望落去都幾新鮮。而呢一隻荔枝呢就係6磅99一盒，佢有700g嘅，佢都好新鮮喎，紅卜卜嘅喎。多啤梨呢就減2磅，之後就4磅99，不過呢就有啲熟啦，出水啦。車厘子呢就9磅99一 kilo， 西蘭花苗呢就4磅49，就好大包啊，好抵食，買得過。甜青瓜4磅29咁大包，佢可以呢即食嘅喎。黃玉桃6磅99就有14個，都抵喎。呢隻布冧呢就5磅99有8個，啲杏脯肉好靚啊，4磅99一大盒，你睇下。值得去買下嚟食喎。泰國嘅龍眼4磅99一盒，呢隻都好食㗎。扁桃就4磅49一大盒。呢嚿豬肉呢7磅99咁大盒，一嚟整叉燒都好好食㗎。呢隻熟蝦呢就折咗之後12磅49。阿根廷紅蝦呢就9磅49一 kilo， 咁好似呢包呢就係大概15磅29。間唔中呢有啲沙，我就麻麻地啫。我中意食白蝦，白蝦呢就9磅49一 kilo， 咁好似呢包咁呢就都係13磅幾嘅啫。咁我哋呢就買咗1包翻去。呢隻伊比利亞黑毛豬嘅豬柳啦，呢嚟整叉燒都 OK 嘅，不過就貴少少。好似呢包咁呢就係16磅38，佢得0.7 kilo 度嘅啫喎。呢仲有啲即食嘅燒雞啦、燒雞翼啦，同埋竟然有德國鹹豬手喎。呢個芝士呢就5磅99都幾好食啊。韓式炒年糕減磅半之後呢就5磅99，好似幾吸引喎。減價啦，呢隻都係6磅99。烏冬啊，佢哋有幾多包啊？有4包。
而呢隻咧就韓式嘅麵就7磅99。英國咧仲係熱浪啦，好多人咧嚟買西瓜食啊！呢隻咧餃子減咗磅2之後咧就4磅99，乳酪喎減磅3就最後就4磅49有特價。呢隻都幾好食㗎。燒牛排芝士減咗1磅之後咧，最後就3磅99。減3磅89都係啦，好特價。天喵咧特價喎，減咗1磅3之後咧就係4磅49。你睇下好多人買晒，好多呢個7磅99。唔買啊，買一包先。呢個天婦羅蝦減3磅喎，而家最後係10磅49喎。買翻盒先，10磅49咁大盒，買翻盒食，真係好食啊！7磅49幾大口，有30個啊。年雪糕喎減4磅喎，咁而家咧就折咗之後11磅98。買翻盒先，營養飲品喎就磅1，咁就最後就5磅2咯。呢一隻咧就係咖啡豆啊，減價就14磅99，特價優惠就減2磅就5磅49。大家有冇興趣啊？咁啊隔離就有呢隻微土味嘅，7磅99。咪 Earl Grey 呢個咧就7磅99。綠茶呢個幾多錢咧？都唔見有寫價錢嘅，大家有興趣過嚟望下啦。檸檬茶16磅78。冇減價喎，唔怪得知仲有咁多啦。唔會抵喎，減咗2磅2之後咧，就而家6磅29咁大包。仲有好多喺度啊，即係8磅99對眼睛好喎，不過佢就冇特價。咁咧仲有啲新產品喎，花乾8磅49，大家有冇興趣試下咧？7磅99好正咁大包，抵食啊！呢個係Costco 自己牌子嘅，食嘅就冇我講，呢就9磅99，呢個就第二個牌子嘅，呢個都好食㗎。今期咧就冇特價啦，都係保持翻6磅99，4磅49，好多啊！嗰啲餅都係5磅99啫喎，好抵喎，減磅半之後3磅99，好多隻味揀嘅喎。呢個辣椒油啦，特價9磅99，6磅99，有2盎喎，好抵喎！大家有冇興趣買下啦？麵杯麵就4磅59，有6包，13磅99，有20個，俾人拆咗出嚟9磅49，佢咧就9磅99，12個。羊肚菌有70 gram， 7磅99一包。即食冬菇好食啊，6磅49，卷麵6啊一流。乾嘅冬菇啦，6磅89，幾隻味嘅油，9磅49，呢個係橄欖油嚟嘅，有好多隻味㗎，都係7磅49。2磅58啊，呢個 Wok 有幾多隻味啊？80。呢一隻 Wok 薯片咧就14磅89，就有4隻味，咁咧就 total 有6包裝嘅。10磅89。隻蝦片咧就3磅49一大包，呢個都好食㗎。呢個咧好似好吸引喎，有4隻味道㗎喎。意大利黑松露雪糕，唔係呢個幾多啊？呢個係睇唔到點高一隻，12磅94啊，12磅94有4隻味，13磅18，呢隻就13磅78，就14磅98包埋 VAT， 呢個好食有2包。Mercy 11磅98包埋 VAT， 多謝邊個啫？呢好食啊！呢個細路仔中意食啊。8磅26 VAT， 呢個雜錦料結糖13磅18包埋 VAT。呢個啦，開心果嘅13磅18大包。呢個上次介紹過啦，唔介紹啦。呢個上次介紹過啦，7磅78。
13磅一乾喎，幾多錢啊？有試食喎，幾多錢都冇價錢嘅，9磅99啊！呢個咧就即嘅減2磅喎，4磅69嘅最後，呢個抵買喎。如果中意食日本嗰啲卜卜脆咧就啱啦，4磅49。呢13磅18，腰果燙咗嘅20.02啊，包埋 VAT， 剝咗殼嘅。呢度好多英格蘭嘅波衫喎，佢特價咗之後都係3磅98。T 恤咧就係13磅99。呢一款咧就係細路仔 T 恤嚟嘅，比較細件少少。呢排47磅98。咁啊呢 T 恤咧就10磅78啦。哇！呢啲咩嚟㗎？呢啲玩 cosplay 嘅喎，好得意喎！奇門遁甲都有喎，呢啲幾多錢啊？玩 cosplay 嘅24磅99啊，細路仔幾得意啊！喂埋把劍嘅添喎，同埋頭箍又成喎，哇！好有型喎！海盜款添喎，海盜賊啊，有劍㗎，好有型啊！今日咧我哋就買咗呢個車嘢，有啲水啦，咁啊一包泥啦，跟住有啲呢包好靚喎，應該係7磅73，有8隻，咁啊買一包蝦啦，買嗰個芝士腸啦。呢個特價，咁啊呢個榴蓮雪糕咧，榴蓮雪糕又減價喎，咁啊試下啦，未食過，咁跟住就買咗啲芝士腸啦，咁就買咗個燒豬手，呢個咧就係芒果乾，呢個芒果乾好靚喎，不過佢咁大包又快食嘅。今晚晚餐。呢個咧就喺 Costco 買個豬手啊！今日你見到有個豬手啦，咁啊買翻個啦，都幾大個喎，切出嚟，幾好樣，一陣試下睇下好唔好食先。咁啊，另外呢個咧就帶子啦，7磅幾，見好新鮮又大隻，咁又買嚟試下。咁咧就係蒜蓉粉絲蒸啦，開飯食得。咁啊呢個菜，呢度1磅19啊，近期咧就係做特價，咁所以又買咗一包啦。咁而呢個咧就係雞髀喎，咩汁雞髀啊？番茄薯汁。番茄汁雞髀，咁咧就開飯食得。啲豬手咧我就覺得 Asda 好食啲。今日啲帶子好新鮮啊！我哋嚟用粉絲蒸咧好好食啊！大家有興趣可以買。喂，沙 B 你做乜嘢啊？霸咗我 Costco 箱啊！坐喺度唔喐喎，死都唔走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唔睬你啦，拜拜。